我哋趁住今日咧咁早，佢哋都未開檔，咁啊可以咧就慢慢介紹。有 ice cream 食啦，叫做 Funnel Cake Dream。呢度睇到啦 ，Poutine and more， 你睇下，哇，係咪啊？好多好多我哋平時喺街食唔到嘅嘢嚟嘅。呢度咧有一個價錢啦，價錢牌 ，fries 啊 ，vegan fries 咧就7個9毫幾 ，classic 嘅 Poutine 咧就12個9毫幾，13蚊啦 ，cheese fries 咧就都係13蚊。如果係 chili cheese fries 咧就15蚊，都係貴㗎。你如果飲杯水咧，或者一支水咧就2蚊。OK， 我哋又影下第二啲嘢啦。咁呢個咧就叫做 Funnel Cakes。咁啊，裏邊咧俾咩咧？有呢啲雞啦，整得好特別嘅，係咪啊？有 slush drink、ice cold drinks。咁啊呢度咧價目表啦，一目了然。Strawberries 細嘅普通 size 12蚊，大嘅15蚊。如果係要 banana split 細嘅12蚊，大嘅15蚊。咁啊，另外咧仲有水咧，水係2蚊。OK， 咁我又去第二檔睇睇啦。而家咁早嚟咧真係好，可以逐檔慢慢睇。呢度咧你睇到有好多美食㗎，你哋得閒咧就入嚟下呢度趁下熱鬧。呢間叫 La Pasia， 係 Mexican 嘅美食。OK， 咁啊呢一間又叫乜嘢稱呼咧 ？Jack Chicken， 哦，你睇下幾多 Jack Chicken 嘅美食啦。有Jack Chicken 啦、Oxtail 啦，有 Burrito 啦，同埋有 Beef Patties。如果係 Jack Chicken 14蚊 ，Oxtail 18蚊。呢度咧就 Korean 美食啦 ，Korean 美食睇睇呢度，哇幾多有 Korean fried chicken 啦。有 fries 啦，有包啦，有呢啲咧 chicken cutlet， 有呢個牌，你可以慢慢睇下。Oh, that's fun! Korean chicken， 仲有，一路繼續去。呢度睇個樣咧，就係食咩咧？食 Mexican food、burrito、tacos。呢個咧就 naan fusion， 係啲薄撐啊嗰啲咁嘅嘢啦。可能係係啦，睇睇呢個牌，近啲。有 butter chicken， 有 beef kebab， 有 Bombay hot， 有Jack Supreme butter chicken 咧要cheese 咧，加埋 cheese 就要14蚊。Spicy stuffed lamb roti 咧15蚊。哇，好豐富啊！今日嚟到呢度真係開心啦〜我平時揸車咧都經過，但係咧因為呢度好逼㗎，挨啲唔多咧就好擠擁，好逼嘅，所以咧都冇停架車落嚟睇睇。咁啊今日一早咧，原本咧諗住去
Hillcrest Mall 裏邊咧就做運動，因為嚟得太早，我又未開。而家9點幾，佢要10點鐘先開。咁啊呢度咧就係 Melwich Food Company，Melwich 有 burger，standard burger 8蚊 ，Monster Melt 12蚊 ，Crispy Chicken Burger 10蚊。啊，仲有好多嘢，有煲田啊，又有cheese stick 啊，好豐富。好啦，繼續下一架車。Food from East， 東方美食，有 sandwiches、fries、burger。咁啊呢度咧有個 daily special。daily special 係咪好 special 咧？都貴㗎。你食一個 wrap 咧，最簡單嘅 wrap 咧就要9蚊。shawarma， 如果係要 burger combo 14蚊，如果 regular 嘅 poutine 咧10蚊 ，no tax。咁啊，再嚟另外呢家啦，呢個 Mexico 嘅 authentic Latin food， 細個嘅拉丁美食。有個地圖仔。哦，又另外一架車介紹 Brazilian 嘅 steak， 叫 Toro Steakhouse.com， 佢有個網站嘅，可以 sold out already 咁早已經 sold out啦。但係睇睇幾多林林總總，似乎好靚喎。咁啊可以食下咩先？我諗。食下呢個啦，呢個睇落去咧，呢個睇落去幾 Brazilian cheese steak， 呢個幾吸引我。咁啊，另外一個咧，睇下咧就係呢一個隔離呢個17蚊呢個 poutine roll。OK， 就睇埋，仲有好幾架車未睇喎，呢架車咧就冇咩特別介紹，好可能咧係啲工作車嚟嘅。咁啊呢架車就有啦 ，La Brasa 係買 sandwich 嘅，有 sausage、charcoal barbecue sausage， 有veal only 牛仔肉啊，有 veal 加蛋，16蚊。如果係 veal with egg、ham、cheese、lettuce、tomato 18蚊，都幾貴㗎。呢個咧就係阿根廷嘅美斯，而家係紅到發紫嘅足球 superstar。呢個咧就係馬勒當拿啦，馬勒當拿咧係以前嘅世界球王，而家已經係唔喺度㗎啦，過咗身啦。Charcoal Grill 呢個好大好靚嘅 poster。阿根廷2個著名嘅足球明星喺度啦。咁啊跟住咧遠遠咧就係嗰個 Hillcrest 啦。呢度咧好多係乜嘢咧 ？KFC 就 chicken 家鄉雞，睇唔到佢有啲咩特別嘢喎。有 fish taco， 有 Korean fried chicken， 有 burger stack。佢係好多間嘅嗰啲鋪頭咧擺晒落去，佢哋嗰啲名擺晒落去。OK， 呢個就 Born to Eat。呢架車仔整得幾別緻，佢開咗個窗咧就可以咧就開檔啦。呢度咧就個入口啦 ，Street Eight。遠遠咧就係
Hillcrest Mall， 我哋今朝一早嚟到就摸門釘，咁啊走嚟呢一邊，呢一邊咧就係街頭美食，咁啊都係一個意外嘅收穫啦。嗱嗰度咧再遠啲咧就係一間我哋成日都去嘅window shopping 啊，或者有時買下啲嘢啊 ，Hudson's Bay。同埋再遠啲咧，再遠啲盡頭嗰度咧就係 Sporting Life 賣啲體育用品嘅一間好出名嘅賣體育用品嘅公司。好啦，今日咧嘅介紹喺呢度咧就到呢度啦。大家中意呢條片嘛？如果中意咧，就係撳個 like 啦，俾個 like 啦。記得 subscribe， 同埋最緊要咧同你啲 friends share， 多啲人嚟睇下歐仔開咪。OK， 拜拜，下一條片再見。